我點樣同自己講嘢先令到我嘅生意更加好呢？有方法。大部分嘅人呢，我都話你自己嘅生意，你今日嘅業績、你嘅權力、你嘅關係、你嘅圈子，全部都係由你自己嘅思想所創造。但係我哋憑說話裏面呢，就已經知道你嘅心理質素嘅態度去邊。你要記住，你係從你自己嘅自我對話而長大噶嘛，即係話你自己同自己講啲乜嘢，你自己就會相信啲乜嘢。我哋係靠自己相信自己而長大。咁所以如果你講嘅說話係劣質嘅話，你嘅生意就會越嚟越差噶啦。如果你講嘅說話係優質嘅話，你嘅生意就會越嚟越好噶啦。打個比喻啊，譬如我自己會用一啲嘅負面嘅字眼嘅，譬如我琴日咧真係好辛苦啊，做咗一晚通宵咧，好辛苦咁樣完成咗個 PPT， 今朝去 presentation 啊咁樣。但係你調翻轉頭，我哋將呢一個嘅辛苦嘅字改成挑戰咧，咁我哋嘅能量就會好唔同啦。我哋一樣同一句説話，我哋就會改成：哇！我琴晚好挑戰啊，我挑戰咗一晚咧，我終於搞掂咗個 PPT， 今朝 presentation 啊！嗱，咁你諗下，自我個對話幾咁緊要？如果你成日講我冇用啊，我唔得啊出邊啲嘢係差，環境差，啲人係廢柴啊各樣，你不停咁樣講，呢啲就會吸引住你嘅。而你自己嘅自我對話係你自己嘅一個好重要嘅致命武器，係令到你嘅生意咧一直去低落，冇辦法成功嘅。留言區話俾我聽，你平時成日講嘅負面字眼係啲乜嘢？一齊分享下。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